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妈咪 TV。 今集我们的嘉宾就非常特别的，他可以说是历尽香港的传媒之路。他以前就是亚洲电视 ATV 的记者，冲锋陷阵地去采访新闻，但他现在就是香港最大亲子传媒集团的总编辑。他的名字也非常特别，他就是我们今天的嘉宾周慧敏 Vivian。 Hello Vivian。 Hello, 我一听就即你的名字咁啱同一位歌手就是同名、其实即你自己会不会即被人的印象很深？大家一听就咦，中文名字又一样，但你英文名字都是一样。其实都是譬如读书的时候其实我都挺介意、不过呢，原来我发觉越来越大，我发觉它好处越多。譬如好像我现在、做总编定点，我一答个名字出来都说哦，周慧敏，我認得你了。咁點解會叫 Vivian 咧？咁以前就唔係叫 Vivian 嘅，我身份證都唔係嘅。不過咧就真係叫下叫下喺電視台嗰時候啦，啲人叫下 V 啊 V 啊 V 咁樣，跟住就即係話我啲性格都幾爽，都同嗰個歌手差唔多咁。咁所以就變咗真係叫 Vivian 啦。所以個英文名其實因為個歌手嘅原因，冇錯，都係咁樣嘅。咁做嘢嗰陣，即係除咗你頭先講話，啲人一聽就知道係你啦。仲有咩？有冇遇過啲咩趣事或者啲尷尬嘅嘢咧？都就可能做緊訪問嗰時候，咁我俾卡片嚇，周慧敏條命唔同喎，咁我就覺得好㗎。係啊，真係唔同啊，因為我而家要打緊工咯。咁但係我都幾滿意自己嘅，咁我覺得即係譬如話，無論個名同埋個工作，我都好滿意嘅到而家。即係大家好容易就記得你咯，冇錯。真係做譬如做啲記者會啊，譬如同啲明星啊，或者係同啲其他名人啊，或者係以前做一啲政治人物啊咁樣，我覺得都係令到人更加對我印象深刻嘅咁樣咯。嗱，知道你以前就是做即係電視台新聞的記者，都是很有挑戰性的一份工嚟嘅。嗰時候係咪即係真係日日都衝鋒陷陣咁樣咧？係啊，因為我之前我是負責特發嘅新聞嘅，咁跟住我記得係最難忘就係譬如第一次我做扒啦，譬如我要上鏡，咁咧其實係爆風球嗰時候夜晚通宵自己第一次做，咁跟住其實係爭啲有意外，因為原來前面有一個氹啊，有個氹我睇唔到啊，咁咧仲要做扒針都嚟腰度啦，咁跟住就都好深刻嘅第一次做呢個扒啦，所謂即係電視台做，咁同埋有幾次我都好深刻，就係嘉利大廈啦。咁跟住我仲喺個彌敦道，跟住跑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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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跑，跑完之後跟住又望到，咦望到嗰時候有個即係窗嗰度啦。咁見到有個人趴咗喺度，其實我以為係嗰啲 model 啊，嗰啲模型嗰啲咧。咁之原來我用個 camera 一看下去，原來是人嚟嘅。跟住我就爭啲，因為嗰日啲嗰啲煙好大好大。咁跟住我就咳到自己都差啲要入醫院。咁跟住就見到個消防就話你飲某個咁嘅汽水，佢然之後冇嘢。咁因為死好多人嗰次，咁同埋我有幾日都要抱住喺個彌敦道嘅一齊食飯盒。咁我都好深刻嘅，依幾樣嘢。